好，歡迎你到睇波台啊！今晚就多嘢講啊，兩節啊嚇。其實我本身 prep 今晚啲節目嘅時間呢，都猶豫緊啊。喂，不如都開一節係講下呢個馬德里打比嘅。咁可能等到呢個禮拜晏少少，禮拜四啊今日都禮拜一係咪啊嚇？但禮拜四嗰集嘅節目未必就係、關馬都係打比或者可能吞到下個禮拜咁嚟翻去節目嘅安排，咁同大家講聲晚安先，因為英超呢個禮拜都多嘢講嘅，首先我諗第一節就唔係英超啦，聯賽杯啦，恭喜曼城啦而家曼城都仲有機會去繼續去追阿仙奴喺聯賽嗰度咁但係首先呢，喺聯賽杯決賽打贏阿仙奴係2-0咁攞咗呢個聯賽杯嘅冠軍。咁所以第一節咧，我哋就會係集中講呢，就係阿仙奴對曼城呢一場嘅聯賽杯決賽嘅。咁都鄧亞溺呢係覺得可憐啊OK 啦，佢去到溫布頓去體驗咁樣，咁雖然就場波嘅結果不似預期，溫布萊，真係咁榮社應該打緊 J， 一陣間如果想講關於熱刺嘅、利物浦嘅，有聽眾問會唔會講下車路士？會第二節都會拉下嘅其實我諗我第二節嗰 part， 如果你講車路士嘅嗰啲，我想留翻老高與小 K 入邊講多少少，因為即係攞嚟俾阿 Christie 好下波桑都好嘅即係唔知道大家睇完尋晚場決賽之後，第一下個反應係點呢？就係即係對阿仙奴嘅輸波又同埋就係基柏嘅犯錯即係大家係睇完場波嘅心情覺得點樣呢？阿 Nick 有冇錄下片睇下？佢冇嘅，不過其實佢賽前佢係有問過我嘅，話好唔好我都拍下嘢咁樣。我話咁你隨意啦你想拍嘅 OK 嘅，冇問題嘅但係我唔知佢仲有冇心情拍而家就搭寫一場過係爭啲，俾我種感覺係點呢？就係佢過往佢係有一啲嘅小聰明，呢啲小聰明其實係幫佢去點樣去揚長避短嘅。咁但係今次對曼城呢場波呢，就佢遇着咗一啲嘅阻礙呢，又令到佢即係冇乜變招。變成咗就係呢場比賽打落去嗰個即係場面又或者係對曼城嘅進攻嘅威脅減少咗好多好多。講緊嘅係呢場波伊斯就即係缺陣啦，奧利加特又缺陣啦。其實阿仙奴係喺一個好冇創造力嘅情況之下呢，係去對呢個曼城嘅。咁一間我諗可能落到去場波有啲細節去分析嘅時候呢，大家都可以係仔細諗下，就係話其實阿仙奴點解咁缺乏呢個創造力呢？咁係咪就純粹係奧利加特同埋伊斯即係呢場波嘅缺陣，令到阿仙奴係冇乜板斧呢對曼城有好多嘅一啲即係討論或者想法呢喺度講話，其實喂，但係你就算你傷咗呢兩個，但你攞住咁嘅人腳，你唔應該對住曼城都要踢成咁嘅喎。咁讀下留言會唔會講少少新特蘭？今晚應該唔會啦。要講嘅話，等到遲啲 Tommy 上嚟嘅時候講。希望大神可以喺今場吸收到經驗應付將來有機會面對更大挑戰嘅場面。近呢幾季呢，係建構嘅體系呢，就比重係以防守行先。喺聯賽呢種長途競賽或者會比較有利，但係杯賽呢種一場決生死嘅決賽，可能又另一回事。當然球員嘅體能狀態、傷停呢啲人為因素都要考慮下嘅。咁另外就 Nicholas Learn 意大利世界盃附加賽前瞻幾時叫阿金爺上嚟做期望管理？意大利都好大鑊喎，因為就今日睇到最新嗰單 news 係阿基艾沙呢，就又受傷。
咁啊，原先睇緊利物浦對森林sorry，利物浦對拜頓場波嗰陣時喺度諗起就係話，喂，伊基力基受傷，咁不如試下會唔會俾基亞沙出嚟踢呢？咁樣啊，咁啊點知道而家整整下呢，就基亞沙係傷埋啊，咁似乎佢喺一場高強度嘅比賽入邊嘅嗰個上陣嘅時間都係極之有限嘅，而家傷埋添。睇完覺得阿仙奴好似冇乜真勝心。你問我，其實阿仙奴又唔係冇真勝心，而係即係阿達蛇佢遇到一啲球隊慣有嘅問題，咁啊再加埋就係遇上就係伊斯同奧迪加特缺陣嚇呢啲咁樣嘅情況下咧，佢係諗唔到啲咩可以突破嘅位啊！咁所以可唔可以走去過分怪責達蛇呢？咁定還是係阿仙奴有啲咩地方做得唔夠好呢？咁啊，即係呢啲環節或者可能我哋都即係重新審視翻場波啲細節先。我哋去個 slide 啊，監製唔該晒。好，第一版。咁其實我呢度就用翻個 call 翻 Between the Post 咧呢一個分析網站咧，去列出嚟咧就係阿仙奴同埋曼城雙方啊嘅呢一個即係出場嗰陣時嘅嗰個 formation 啊，咁啊同埋就係球員嘅一啲基本嘅係企位。咁大家就咁睇第一張呢一張圖啊，咁啊見到就係話其實喺呢個阿仙奴去做一啲嘅 build up 嘅時候，其實曼城就已經係採取緊一套非常之嚴密嘅一個咧係即係逼搶嘅策略啦。咁啊去到去針對呢一個嘅係阿仙奴嘅。咁所以咧有啲聽眾又覺得就係阿仙奴喺上半場嚟講啊嚇，都已經開始係睇到咧就係曼城係俾緊一啲嘅係考驗咧，就俾阿仙奴嘅。咁就咁睇呢一個曼城嘅佈置就似係一個4-2-4嘅 high block 啦。咁阿仙奴嘅中路咧，就雖然係用翻就係一隊中堅加基柏同埋蘇比文迪Declan Rice，咁去咗一個嘅係build up 嘅。咁但係喺呢一套4-2-4嘅設計裏邊咧。咁斯文由卓奇仲有夏蘭特同埋多古啦，佢哋就係壓得好前，但佢哋又唔係麻木咁去做一啲嘅 high press 嘅，而係點樣去利用咧？就係一啲嘅即係所謂嘅區域嘅聯防啊，又或者係所謂嘅 cover shadows 咧啊，咁嚟到去切斷咧，就係阿仙奴嘅後場同埋中場之間嘅嗰啲傳送嘅路線嘅。咁尤其是係幾針對蘇比文迪同埋 Declan Rice 呢兩位。咁Declan Rice 喺中場佢又唔係嗰種好擅長去做攻守樞紐嘅嗰一類型嘅球員啦。蘇比文迪嘅問題一陣間都會講少少。咁因為中路嗰度其實就已經係封鎖得好死嘅關係啦。咁所以阿仙奴就可能要焗住咧，就係將嗰個傳送咧放翻去邊路嗰邊。Sweat852 Ryan 有講啊，領隊欠缺長傳送嘅能力，所以進一步限制阿仙奴揾翻個波上嚟。一陣間再講下而家阿仙奴個困局喺邊啦嚇。主力依靠死球爭取入波同埋利用防守穩定局勢，阿仙奴嘅3波組織反而唔係重點工作。咁我會話其實喺咁嘅情況下，阿仙奴直接開大腳係咪一個好嘅做法呢？咁但係你要考慮到就話今場波你擺兩個進攻球員喺前面，一個就係約基利斯，另一個係 Kai Havertz。咁你就算你話阿仙奴你要開大腳，你前面揾嘅嗰個最前嗰個第一點係約基利斯，但其實呢場波咧，如果你留意翻佢嗰啲Air Deals 咧 ，Air Deals One 咧，其實個比率都係講25% 嘅，其實就好低嘅。咁所以你話你前面你要焗住開大腳，定還是係？你中路嗰度你去運個波上去，其實都係顯得有啲困難嘅。咁呢一個考驗呢，我諗即係你話喺聯賽個格局入邊，阿仙奴未必成日都遇到有咁多好似曼城咁樣嚇，即係強度咁高同埋佈置做得咁細密嘅球隊。咁但係如果你話去到大戰呢，就係例如話你去翻歐聯啦，你預咗好似拜仁呢一類咁嘅對手，又或者係之後嘅巴塞。
咁阿仙奴就真係要諗下計啦。咁其實你話有陣時即係曼城去做呢啲咁樣嘅佈置，其實阿仙奴有啲咩嘅計仔咧咁樣樣？我諗就係你中後場嗰度，你要多一啲球員翻後去到去做一啲嘅係接應或者係換位。咁但係咧，阿仙奴呢場比賽好明顯係幾欠缺嘅，個波嘅運轉嘅速度相對地比較慢。咁而阿仙奴亦都係比較少有一啲中場嘅球員翻後去到去做一啲嘅接應。咁相對嚟講，你曼城其實曼城嘅防守球員佢係唔需要同你去即係加快個節奏，可能佢只要塞翻啱嗰個企位，其實就可以好輕鬆咁遮晒啲即係傳送嘅路線。咁所以阿仙奴咧就要諗下，就係話喺呢場波嚟度計，其實中後場嘅球員點解有啲聽眾喺度講話，好似個爭勝慾望唔係好足夠呢？我唔敢講阿仙奴球員嘅鬥志呢一刻係點，但係你就咁從個場面嚟到睇呢，當俾曼城封鎖得咁密嘅時候呢，其實中後場嘅球員係有需要係多啲翻去到幫手做個接應，咁形成到就係話個中後場嗰度可以去抵消翻有個曼城嘅嗰個封鎖嘅。但係阿仙奴呢方面做得確實係好唔夠。講翻頭先嗰個問題就係話，咁你中路你如果你俾對面係封鎖得好犀利嘅時候，係咪可以做長波呢？咁即係透過約基利斯或者係 Kai Havertz 去做一個所謂嘅 second 波呢？咁但係頭先我都講啦，約基利斯呢場波嘅嗰個即係爭頂嘅成功率其實得嗰25% 嘅啫，同埋其實約基利斯不嬲都唔係嗰種做 hold up play 好強嘅球員。咁嘅情況下呢。即係佢就唯有咧，就係將個寄望就係擺翻喺 Kai Havertz 嗰度嘅。咁但係 Kai Havertz 今日就佢並唔係前面嘅嗰個第一點啦。咁我諗阿仙奴嘅前面嘅一啲配置，即係譬如話有啲球員啊嘅缺陣啊，咁即係大家都知有邊幾個啊，例如美連奴啊咁嗰啲，都幾影響到咧，就係阿迪達嘅佈置嘅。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你話你要去放長波呢，咁呢場比賽阿仙奴呢一個策略就唔係咁奏效嘅。咁曼城呢，甚至乎就喺呢場比賽入邊，亦都係好輕易呢，就係好快咁樣攞翻個球權啦。成場波嘅 possession 亦都係去到成60%嘅。咁另一個問題我諗都好主要就係講翻嗰對中場中即係先講 Declan Rice 同蘇比文迪個問題嘅。咁蘇比文迪呢。同 Declan Rice 相比咧，Declan Rice 嘅問題或者弱點，其實大家聽翻The Invincibles 阿 Nick 同埋Felix 都講好多。咁我諗我而家我着重係講下蘇比文迪呢個球員啦。咁如果大家睇咗都差唔多大半季啦，即係就算你話你冇睇過蘇比文迪之前喺皇蘇或者西班牙國家隊點樣踢咧，但大家觀察完呢啲大半季之後會發現，其實蘇比文迪唔係嗰種好擅長去放一啲好致命傳送嘅係球員，其實佢嘅賣點喺邊度呢？就係佢好識得係去利用走位利用一啲嘅現位去到去扯散對手嘅防線，嚟去為隊友去做一個即係空間。但佢唔係嗰種呢，就係放波好致命嘅嗰類中場即係所以。即係所以其實你睇而家阿仙奴嘅中場咧，即係唔好講話對曼城，我諗近排都有個問題嘅，就係個中場嗰度其實好多嘅一啲非常之非常之係穩定嘅一啲傳球即係一啲係安全波That's why 咧就而家嘅阿仙奴中場就冇乜創造力啦。咁我諗再加埋就係近排個賽程比較密集啦。咁如果你話中場中比較薄弱嘅時候，會唔會可能加入翻添巴會好啲呢？即係但係賽程密集其實都好影響到某啲球員嘅狀態出嚟嘅效果都係麻麻地。咁所以就而家嘅阿仙奴係。即係既有佢哋自己本身呢個 system 嘅一啲問題，但係傷病其實都幾影響到成隊波嘅嗰個發揮。咁今日喺WhatsApp group 入邊啲主持即係都談論到個問題啦，
就係阿仙奴其實係唔係冇條件去踢一啲比較創造性嘅足球咧？但係我諗即係你話就算你手上有呢一堆牌都好啦，我自己傾向咧就係話而家現代足球嘅賽程咁頻繁啦，咁啊你阿仙奴本身嘅傷病又多啦，係咪啊？咁係唔係能夠隨時隨地都能夠去保留翻嗰種技術型嘅係足球咧？咁你再睇埋就係冇咗奧迪加特，冇咗伊斯，其實我覺得對阿迪達嚟講係有啲難度嘅。你當然可以話阿迪達佢自己嘅佈置上面佢未有佢師傅咁高嘅功力啦，咁樣啊。但係我覺得阿仙奴喺即係大家頭先聽完我講嘅嗰幾個部分之後，你會發現到其實阿仙奴係有好多局限喺度嘅。咁去到比賽嘅後段，其實阿迪達就算你話冇天霸，咁啊試下用卡拉法奧利或者係用馬道基去到試圖去改變個局面啦，咁樣。咁但係始終喺個陣地戰入邊咧，你睇到佢哋嘅組織係好難揾到一啲有效嘅聯繫嘅。咁啊唯有就係焗住都係用死球或者係 crossing 咁樣。咁所以就顯得係好冇板斧啦。不過讀下留言啦 ，Stephen Wong 而家高山成日打單炮都有啲辛苦勉強。你意思係即係講話你而家見到我成日即係一個人做好似有啲勉強係嘛？唔會，絕對唔會嘅。我哋要輪換噶嘛 ，OK？咁啊，另外就係哥迪奧拿又出怪陣，冇人話佢 overthinking。我諗其實個怪唔怪陣呢一樣嘢，其實就唔係最主要嘅，最主要係你一陣間留意下，除咗曼城呢場波嘅嗰個high block 係打得好之外咧，其實仲有一段時間，尤其是下半場開局嘅嗰一段咧，曼城喺右路點樣 overload 呢個阿仙奴，就做一個所謂嘅極限施壓咧，係幾影響到咧，就係成場比賽嘅嗰個戰局嘅。咁啊，另外就係 Akira 亞記正選兩翼都唔係踢反攻比較強啊，咁啊都局限咗傳送球員傳球嘅選擇。而曼城呢場波嘅佈置同近呢一兩個月嘅比賽係有啲分別嘅，比較近似係回歸翻季初踢得順風順水個階段沿用嘅陣式，只係踢法上面由中路小組互傳突入禁區，改為兩邊突破甚至插入 half space 咧，去嘗試創造機會。不過你睇翻近來阿哥迪奧拿嘅嗰啲用人咧，其實佢都幾刻意咧，就係同時將呢個多古啊、斯文游啊，即係呢一啲喺邊路上面係比較有威脅嘅球員，係同時係擺落場嘅啊。但你問我呢場比賽咧，即係曼城嘅嗰個成嗰個關鍵喺邊度咧？即係就去翻頭先講嗰兩點。第一就係個 high block 嗰度，其實係見到阿仙奴嘅嗰個防守嘅推進上面咧，個防線啊由守住嗰個推進上面出現咗困難嘅。第二啦，我諗就係我頭先講嘅下半場嗰段嘅 overload 右路嘅 overload，其實係令到阿仙奴非常非常之辛苦。雖然曼城嗰兩球波又同左閘嘅 O'Reilly 有關，但係如果冇右邊嘅 overload 咧，其實就唔會形成到 O'Reilly 喺 weak side 嘅入波所以咧就即係呢場比賽，我諗可以去翻頭先個 slide 嗰度，我哋講下咧就係曼城嘅嗰個佈置嚇。好啦，我哋去第二張圖先第二張圖其實就去翻比賽嘅畫面俾大家睇得到，就係去到個比賽嘅嗰個內容裏邊，即係前面嗰四個球員點樣去封鎖阿仙奴嘅呢一個即係中路嘅防守嘅路線啊嚇。我哋去第三張圖。所以其實呢場比賽咧，阿仙奴嘅進攻度都有幾乏力咧咁樣。大家睇個 passing map 咧，大家大概就會有一個嘅概念喺度啦嚇。即係尤其是係約基利斯係喺一個幾孤立嘅一個狀態裏邊，同埋其實你就咁睇呢張圖，你可以睇到阿仙奴嘅嗰個成個陣營嘅 shape 啊，係壓得好扁嘅，其實係咁點解咧？因為你好難係將個波成功地運到個過半場，好多時候可能焗住喺後邊嗰度去到去猜。又或者可能係你最後咧，你俾曼城施壓到某個程度，你唯有焗住去開大腳，咁但係其實個成功率係麻麻地嘅。
咁啊，讀下留言啦。Overall 都係覺得達成冇吸收早幾次過分保守而失利嘅經驗，球員有問題，但人腳唔會差得過中下游球隊。但往往呢啲球隊比曼城嘅壓力比亞仙奴尋晚更大。過分保守冇勇氣放手一搏係達成失利嘅原因。咁不如我哋一陣間討論下，就係面對而家咁樣嘅局面，其實達成有咩可以做啦？係咪啊？OK，咁我哋睇睇下一張圖畫監製，唔該。咁我頭先所講嗰種所謂嘅極限施壓係喺邊咧？大家可以留意下喺右路地帶嗰度嘅一啲係 setting 啦嚇。咁須知道其實曼城呢場比賽喺 high block 嘅時候出現一個所謂嘅4-2-4。但係如果喺出現一個所謂嘅 possession base 嘅情況底下咧，有控球嘅在腳嘅情況底下咧，球隊嘅進攻咧個企位就會變成一個類似係3-2-5嘅一個企位嘅。到期時咧就係呢個紐尼斯就會係類似係睇一個偽三後衛，稍為縮後少少嘅一個角色。但係左邊嘅 O'Reilly 咧就直接係褪咗上去嘅。佢其實個企位咧就攝咗去一個即係左邊嘅 half space 嗰度嘅。呢一套嘅係企位咧其實就係幫之後落嚟曼城入嘅嗰兩球埋咗個伏線嘅。大家可以留意下咧，就係第一同第二球波 O'Reilly 走嘅嗰個路線，其實基本上都係 half space 嗰度走入去嘅。其實係我哋再睇下下一張圖監製唔該所以你再睇翻咧，就係曼城呢場比賽嗰啲進攻嘅路線咧，嗰啲所謂嘅 progressive passes 咧，其實好多都係枕住咧係去翻右路嗰邊去嘅跟住再下一張監製，係唔該晒，係啦。但係你可以留意下第一球波嘅嗰個出現，其實就係來自阿 Rodri 咧，就係一個轉向咧，就係揾右邊走緊去邊路嘅貝拿度斯華嘅。呢場比賽入邊咧，其實你睇得到就卓基啦、斯文柔啦、貝拿度斯華呢三個啦，喺右邊係好多嘅，即係不斷嘅係換位嘅。而去到下半場嗰陣時咧，其實卓基咧有陣時仲會係去翻右邊嗰度再多少少添，就形成到咧就係佢同阿斯文柔咧有陣時係會有一啲所謂嘅係 double wing occupation 再加埋貝拿度斯華咧，就形成到喺右邊有一個即係3打2嘅，或者甚至乎3打1嘅一個人數嘅優勢。因為你即係好多時候咧，你右邊曼城已經企咗3個人喺度嘅，所以阿仙奴就要焗住咧，就係佢嘅嗰個防守咧，就係會俾曼城嗰邊係吸引咗，就形成到就係左邊佢一定要有多啲嘅人咧係湧翻去。所以咧形成到就係點解喺第一球入波入邊大家唔好淨係將個 focus 擺喺基柏嘅嗰個失誤度，就係點解 O'Reilly 可以靜靜雞走去呢一個嘅盲眼位而未有太多嘅人去到去做個 follow up 咧咁呢一點係絕對係有關嘅。Akira 經過上半場嘅試探摸索，曼城應該係認為左閘位容易上頭嘅軒卡比嗰邊係有可乘之機，所以去到下半場頭15分鐘嘅時候，就透過拉邊轉向咧，球員換位跑道嚟加強對兩閘位亞記嘅入蝕嘅施壓。達蛇又唔係高估佢個比賽狀態嘅，而係佢反而冇得揀，因為佢最過分信任嘅 Havertz 嘅能力，你越信人哋就越孤立呢個 Kai Havertz。Hataro 都講咗我頭先想帶出嗰一點，其實達蛇好似係冇乜得揀嘅。但係你睇翻就係 O'Reilly 佢即係嗰兩球入波嘅嗰個產生嘅嗰個過程，其實就係講緊例如喺第一球入波60分鐘就係先係轉向揾到貝拿度斯華，跟住 Cherky 咧就係走個所謂嘅 underlap 咁咧就係將個波咧就係橫交去到去門前。基帕一甩手之後咧，就俾呢一邊咧就係冇人看管嘅 O'Reilly 準時殺入禁區咧，就係門即係去到去呢個即係去到近門咧就係頭槌咧就係頂入。去到去幾分鐘，即係大概2-3分鐘之後咧，又係一個即係來自紐尼斯嘅一個傳中咧，就係揾到呢個 O'Reilly，又係喺左邊 half space 嗰度咧就係頂入去嘅。所以咧就哥迪奧拿係喺呢一場比賽嘅嗰個設計咧，我諗就係點樣去利用翻個右邊嘅 overload 同埋係 O'Reilly 嘅後上咧，就嚟到解決個問題
咁但係講翻阿仙奴嗰邊啊，其實有啲乜嘢可以做呢？即係呢場波輸咗，咁我諗最多都只係輸咗一個聯賽杯嘅啫，係咪？咁你都仲有好多條戰線啦，你仲有聯賽冠軍係嘛？可以追係嘛？咁啊，跟住另外你仲有即係跟住其他錦標係咪？咁啊，阿仙奴有啲咩可以做呢？咁樣樣嚇。讀下留言先，亞記左邊不嬲都 weak side 嚟嘅，當右邊係沙卡長期死晒火，我係左閘都唔怕你走上嚟攻啦。曾經有亞迷平台提及過亞記以至車仔柳記呢啲英超波呢，防守過分執迷人盯人戰術。講起呢樣嘢，一陣間即係賴少講車路士嘅時候又可以提起嘅。車路士其實都係好執迷於呢一樣嘢，尤其是而家呢一個教頭啊羅斯尼亞。咁啊，太過執迷人啲人戰術嘅情況之下，球員有一刻個腦轉唔切，就會令到個執行上面有誤差，就會隨時令個防線上面有致命嘅缺口咧，導致失手嘅。咁啊，形成到就亞記失嗰兩球波都係產生啲咁嘅問題。但係我想去帶出阿仙奴而家嘅嗰啲問題呢，我諗就唔淨止係即係剛才喺呢段留言入邊睇到嘅嘢。咁我諗即係阿仙奴呢，我諗係要針對以下呢幾個環節嚟到去即係解決咧佢哋而家嗰個僵局啦。咁第一個我諗就係阿監製可以去翻第二張圖啊，唔該晒，唔該晒。其實呢幅圖都係阿仙奴今季即係打得唔好嗰陣時嘅一個縮影嚟嘅，就係你前面嘅嗰對箭頭啊，都唔知嗰對箭頭添啊嚇，仲有4個進攻球員一次過擺到好高位，利用所謂嘅 cover shadow 咧，就係去封鎖就係阿仙奴嗰對防中嘅嗰個接波嘅路線。即係你睇得到就係話，如果你後場太過正局，冇乜人咧就走翻嚟去到做接應點嘅時候，其實阿仙奴嘅後場咧嘅嗰個運波咧係非常之死嘅。咁啊，我諗再之後落到嚟，咁啊，而家我哋講話天巴可能個狀態都開始都麻麻地，或者有啲傷缺嘅問題嘅時候，咁阿達蛇要諗計啦，你唔可以下下淨係要靠嗰對防中翻後去到做接應嘅，咁會唔會可能係調翻轉啦？嗰對閘位啊，多啲翻嚟收入中間去做一個嘅係接應，甚至乎就係再之後去到4月翻到嚟嘅時候，假設阿伊斯或者係奧迪加特陸續係叫做可以踢翻比賽嘅話，咁啊睇下會唔會中場嗰度去做翻多少少嘅接應，咁啊令到個 build up play 嗰度係順滑翻啲啦。咁呢個第一，咁第二就係今場波咧就唔係用呢個 Raya 嘅，今場波咧就係用基柏嘅。咁 Raya 咧就喺呢啲咁樣嘅困局底下咧，就好習慣大腳去揾最前面嘅進攻球員嘅，即係可能係 Kai Havertz 啦，或者可能係約基利斯啊。咁但係頭先我好講咧，就係你約基利斯嘅嗰個成功率都係得25% 嘅啫，喺呢場比賽入邊。咁所以如果你話第一點你慣性係即係做得唔夠好呢，咁我諗阿迪達可能就要諗下，就係點樣去攞個 second 波，其實係不過第三點咧，我諗就係個左路方面嘅進攻嘅嗰個配搭嘅問題啊。咁因為其實近排就成日都用軒卡比加馬天尼嚟加約基利斯咁樣樣。咁但係你面對 tight space 咧，面對對方嘅密集防守咧，就冇乜化學反應嘅，因為呢3個人都係偏向咧，就係做一個所謂嘅係 runner 或者係 finisher，就冇話喺個過波方面咧係有啲咩嘅貢獻嘅。咁佢更加需要我諗喺左邊係有一啲即係過波能力比較強嘅 dribbler 㗎。咁大家近排可以留意到就係，如果左邊係用馬天尼加呢個約基利斯嘅話咧，佢係同場正選嘅話，其實喺個 linkage 方面係比較薄弱啲。咁會唔會可能即係左手邊如果仲想係有提升嘅話，咁會唔會等到伊斯翻嚟嘅時候
咁啊多啲利用佢喺左邊嗰邊嘅嗰個串聯嘅能力，同埋佢個人嘅過波嘅能力，去為球隊去製造到啲嘅突破呢。咁啊，讀下 Kira 呢段留言啊，尤其係第二球好明顯啊，軒卡比為咗緊持斯文，猶豫被引開咗入禁區。托沙回防對住 Rodri 冇辦法阻止佢傳俾 overlap 上嚟嘅紐尼斯，距離最近嘅懷斯可能因為體能下降，或者係選擇咗固守翻禁區頂，屬於自己目標嘅對方球員就未能夠及時反應追上去做一個嘅封截，導致到咧紐尼斯可以好鬆容咁傳中俾奧拉利頂入。咁呢個就解釋翻阿仙奴頭先講嗰個防守嘅問題，其實又係去翻嗰個所謂 man-to-man pressing 嘅嗰個防守嘅策略嗰度，即係你如果你個球員係體能消耗得太犀利，或者個注意力集中力下降嘅時候，係會有呢啲咁樣嘅漏洞係暴露咗出嚟嘅。不過我更加想講嘅一點就係其實而家阿仙奴點樣係去用一啲嘅方法去減少個體能消耗咧，即係如果你個防守嘅嗰個基本嘅 strategy 你唔會改變嘅，你明知道一場波入邊其實球員都好常常係會有呢啲咁樣嘅係體能消耗嘅，咁會唔會喺個比賽嘅嗰個 game management， 包括換人啦，又或者包括係喺個比賽裏邊加強翻個控球啊，會唔會都可以減輕下阿仙奴嘅損耗呢？嗱，呢場阿仙奴嘅控球咧得4成，其實長時間係一個好被動嘅狀態入邊嘅。咁但係我哋都要明白到就係話，如果你係長時間喺一個無球嘅冇控球嘅狀態底下去做一啲高強度嘅跑動咧，對於球員嘅嗰個體能嘅消耗係好大嘅。咁因為我哋而家都見到天巴同蘇比文迪都好攰嘅嚇，即係累積咗咁多唔同嘅戰線嘅壓力啦，都好攰。咁啊，你仲要係喺對曼城呢場比賽入邊，你仲要求阿蘇比文迪去維持翻自己一貫嘅嗰個水平，我諗係會有難度嘅。咁所以其實我諗喺去到4月啦嚇，就係阿仙奴再次去回歸多線作戰嘅時候，我諗尤其是係聯賽聯賽阿仙奴真係要諗下點樣係多啲去掌控翻個控球權，主導翻個控球權嚟到去幫球隊去減輕個壓力。咁我諗阿迪達可能會喺即係稍後嘅嗰啲比賽入邊，就係點樣去增強翻個控球方面嘅嗰個要求啦。咁你再睇翻其實阿仙奴之後落嚟嗰啲賽程，由4月開始翻，譬如話 FA 級對修咸頓、對般尼茅夫，歐聯2場對史砵廷啊，再跟住然之後4月19號就係對曼城嗰場天王山決戰。咁但係再之後嘅嗰啲對手嘅難度，包括對紐卡素、富咸、韋斯咸、般尼同埋水晶宮。我諗可能喺個對手嘅特質上面呢，其實阿仙奴要去增強翻個控球呢，尤其是聯賽尾嗰幾輪嘅嗰啲對手呢，阿仙奴唔係做唔到嘅，阿仙奴係可以嘅啊。咁另一方面啦阿仙奴仲有啲咩可以做嘅呢？即係除咗話增強翻個控球之外諗一諗啦，如果你話中場中而家嘅配搭係 Declan Rice 加蘇比文迪，其實我明白點解達成一定要擺佢哋兩個嘅。呢一個觀點之前都有其他嘅亞迷或者係我哋其他嘅拍檔都有提過啦，因為佢哋嘅 coverage 同埋防守硬度係足夠嘅啊。咁但係佢哋兩個嘅創造力真係好麻麻地嘅啊。如果你話你要去面對一啲對手係中意同你打 low block， 甚至乎係即係 mid block 或者 low block 嘅時候，咁個中場中個組合嗰度係咪都需要去有一啲嘅改變呢？但係就要睇下你奧迪加特係咪可以快啲翻嚟啊？冇咗美連奴都大影響嘅，前面少咗可以幫助控球權嘅支點所以即係頭先我講幾個問題阿仙奴E.C 做 force line 有冇得諗？我唔 expect E.C 呢個時候做 force line， 但我 expect E.C 咧，其實喺對應翻我頭先講話左邊少咗一啲有能力去過波同埋去創造空間嘅球員嗰度，我 expect E.C 係可以去填補翻呢個位置先。所以我諗
集中講幾樣嘢啦。阿仙奴而家嘅問題啊，即係嚟到3月尾，咁啊第一就係個後場嗰度嘅嗰個build up 嘅問題啦。啊，第二就係點樣去加強翻個 second ball 嘅控制啦。啊，第三就係改變個左邊嘅嗰個設計啦。啊，咁第四啦就係點樣去改變個中場中嘅嗰個組合啦。咁第五就係提升翻個控球嘅元素啦。咁我諗綜合呢5樣嘢就應該係未來阿達蛇要去改善嘅地方嘅。咁啊，有聽眾話想讚下查福嘅，OK 啊 Trafford 嘅嚇。咁啊我見到有啲聽眾走去鬧啊，或者係有啲亞迷走去鬧呢個亞迪達，喂點解要出機拍啊咁啊？但係你見曼城其實都會用翻 Trafford 啦，係咪啊？咁我覺得其實雙方嘅領隊都好強調一點嘅，就係個杯賽嗰度呢，係期望用翻個第二門將嚟到去負責，咁所以都唔想破壞更衣室入邊嘅某一啲約定俗成嘅嘢，咁所以呢，佢哋都唔會話係默默完翻個1號門將去到做個杯賽嘅門將嘅。咁查福咧，其實季初都曾經有試過係俾人鬧過佢嘅表現唔係咁夠穩定啦。咁但係呢一場比賽嘅 credit 絕對係要歸於佢嘅，直接放沙卡打中間，馬道基打左邊。咁沙卡自己中間佢用波嘅嗰啲決定啊，就要有改變先得，有改善先得。而家沙卡去到一個樽頸位，就係佢少咗好多空間，尤其是喺邊度少咗好多空間去做突破嘅時候呢。咁你擺佢入中間，但係佢嘅創造力或者佢嘅 output 唔係好足夠，所以甚至乎有啲聽眾覺得要 ban 佢嚇。即係我覺得而家去到呢啲即係樽頸位，我唔知係咪真係因為續完約嚇，即係個人好似滑晒牙咁樣呢。咁所以啊踢落個內容就爭啲嚇，咁但係去翻我頭先講嗰5點啊，咁啊睇下阿達成去到4月嗰陣時出翻嚟咧，咁啊對阿仙奴而家嘅嗰個技戰術有冇啲嘅改變啊？係啊，咁啊係啊，冇錯，近排都嘗試過揾沙卡打進攻中場，但唔係真係咁 work 嘅咋。豪門聯賽不用2號籠對佢哋嚟講係定律，唔係後備籠真係會坐一世。傾好晒正選嗰個，如非必要，其實都唔係特別想落場，就冇乜嘢要討論嘅，係啦。技術上未有改善，應該講沙卡仔係咪啊？咁所以我諗大概我對呢場波嘅整理呢，就係呢幾個位啦。咁沙卡再咁踢嘅話，隨時變第2個華舒福，咁又冇咁差嘅咁又冇咁差嘅即係我諗今日場波就除咗都要讚一讚阿查福嘅貢獻之外，有一個球員我都想講下嘅，卓奇啦，係咪其實諗落都幾癲嘅，但係呢個都係近呢一季咧，哥迪奧拿嘅改變嚟嘅，佢就係索性去擺幾個可以過波嘅球員啊！嗱，頭先我數過4個裏邊，除咗夏蘭之外，卓奇、斯文柔、多古，全部都係有能力去向前過波。咁啊，甚至乎係講緊左右腳都可以咧，就係用到波嘅球員咁呢一點咧就係你話喂喺歐洲嚟講有邊啲球隊可以咁奢侈咧？係我啱啱先想講，Big Six 冇一隊球隊有啲咁嘅突破能力嘅球員，好少。係即係至少佢哋係完全唔怕有人埋身，同埋無視戰術啊嘛，物理上硬爆你啊嘛。係啊，呢啲好緊要噶嘛。係啊，即係你睇曼城而家咁樣嘅設計，其實曼城都算喺歐洲嘅球壇裏邊好多嘅作為都係行得比較前嗰啲球隊嚟啊，係咪即係 PSG 咯，係啊，冇錯，係只有 PSG 做到咁樣嘅啫。
你諗下監製仲有幾多例子，其實都好少啦，係咪？冇啦，所以你見到隊隊都 U 型傳球咯，水管傳球咯，啊，咪就係咁解啊嘛。咁啊，我見到網絡世界有一種講法啊，就話其實而家唔同你講啲咩 positional play，而家中意講 relationism 啊嘛。咁大家去翻上一年啊 Matthew 嚟做節目嘅時候都講過呢一點。其實我喺度反思有個問題就係、所謂 relationism 到底係點樣嘅一回事啊？無非就係揾幾個過波能力好強嘅球員 chemistry 比較強嘅，盡量靠埋一齊，係嘛啊？三個過到波嘅球員，盡量靠埋一齊去做 chemistry 啫，唔係啲好高深嘅理論嚟嘅啫。其實係咪？即係你睇翻 PSG 啊，阿 K 先生、奧斯文尼、丹比利係嘛？加多個可能係巴高拿或者係道爾嚇，即係雖然聽眾未必好中意佢哋兩個嚇。或者你皇馬突然間有一場整個費迪力高華為迪嘅咁，你冇解嘅，咁咪贏咯。係啊，即係但係都。即係你會發現呢啲咁樣嘅設計，其實或者呢啲咁嘅配置，其實唔係好多球隊係有嘅，唔係好多豪門係有嘅，其實係啊。咁係只有哥迪奧拿先玩得起咯。我會話哥帥點變都係進攻行先，但達蛇嗰套就係防守行先。我諗如果喺呢場比賽嚟講，哥迪奧拿呢套 mindset 本身。點解可以實踐到呢？都係同佢套配置係好大關係嘅啊！咁係咪要阿仙奴再用成億幾兩億去買一堆人翻到嚟先解決到呢個問題呢？咁我覺得大家又唔好諗咁極端，係咪？至少你睇到阿仙奴，就算你話覺得個 mindset 好保守拍埋去曼城嗰個效果爭一截啊咁，但係而家佢仍然係領先緊聯賽。咁不如喺翻我頭先講嗰5點上面啊，諗下有咩辦法去做改善啦。咁我覺得今季嘅阿仙奴對佢哋嚟講，贏歐聯都唔係最大嘅成功，贏聯賽先係最大嘅成功。雖然贏歐聯都係一個好偉大嘅成就，但係呢，呢一刻嘅達蛇呢，或者呢一刻嘅阿仙奴呢，或者呢一刻嘅阿迷呢，其實都真係唔使太過俾呢一場嘅輸波，俾呢場聯賽波嘅失利太過影響到自己嘅心情即係你反而係喺呢啲嘅比賽裏邊去揾問題，然之後諗下你後邊嘅嗰啲基本盤你點樣保住，嗰下更加緊要，係咪？其實呢班人唔係哥迪奧拿咁想要，反而連達斯係想要呢班人多少少。好明顯之前哥迪奧拿同埋連達斯用人上有少少衝突。阿 Keith 係但係阿 Keith 你諗下喎，咁哥迪奧拿之前遇過嗰啲助教嘅特色，同連達斯係咪又咁一樣呢？係咪？你多少睇到哥迪奧拿佢自己嘅 mindset 係有啲變化嘅喎。咁當然我自己對曼城嘅內情唔係真係咁熟悉啦，我唔排除揾阿連達斯翻嚟係嘛，可能係你對成個建隊方針有啲伏線喺度啦，我唔知啦。但我覺得哥迪奧拿作為教頭，即係作為球隊嘅主帥佢迎接呢一個嘅改變呢樣嘢亦都係順理成章，因為佢自己嗰套嘅想法行到嚟2026年冇可能一成不變嘅。哥迪奧拿都係一個成日變嘅教頭嚟嘅。高山提5點太睇得起達蛇啦，國際賽期之後只會見到死球有更多嘅新招。但你冇可能所有嘅比賽全部死球解決㗎，係咪？我只係提出一啲方向，咁睇下阿仙奴會唔會真係有啲修正啫。就係咁。好啦，第一節講到呢一度都差唔多我哋一陣間第二節咧講得比較雜嘅，因為一陣間會出場嘅球都包括有熱刺啦、利物浦啦。同埋少少車路士，少少賴下車路士啦咁樣嘅，歡迎大家繼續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同 Patreon，轉頭第二節見啦嚇。